今次同大家分享翻呢個鋁窗嘅質量。咁嗱，好多時咧業主咧就換咗啲鋁窗啦，咁啊覺得好似一了百了啊，方便啊穩陣啦。咁但係咧換窗嘅時間，如果你係貪平嘅話咧，咁好大問題出現咗咧，就容易漏水啊。咁嗱，例如呢號料咁樣啦，咁你見啲窗咧都闊身嘅，我哋叫50料啦，闊身望落去都市正嘅。咁但係其實你見佢用啲用料咧，啲玻璃膠咧已經爆晒口㗎啦。咁甚至乎條膠邊咧，我哋可以望一望，大家一齊整㗎嘛。我哋試一試搣一條膠邊先。嗱，我哋見到咧裡面條腳仔咧仲喺度，條膠邊搣咗出嚟，條腳仔斷咗啦。跟住換句話，啲料唔靚咯。因為搣完啲膠邊咧，應該條坑清乾淨咗咧，我哋先可以穿條新嘅膠邊落去。咁再者，如果你話要貪平咧，你再望一望佢出邊啲泥水收口位咧，裂晒㗎啦。咁你變咗咧，你換完窗之後貪可能平少少，之後你再用嘅時間咧要維修，又要打防水膠啊，啲膠邊全部跟過晒咧，嗰啲錢加起上嚟可能仲貴過一開始換啲靚啲嘅料。係啦，咁今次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